出嚟噶啦！我揸鑊鏟，佢揸槍，我係普通市民嚟嘅啫，點同亡命之徒鬥啫？唔好去啊！走啊！你咩事啊？佢摸我又揸我，囉柚話夠遠，唔俾啦，見啦。我想睇你有冇仔生啊！好啊！我係差人，佢係古惑仔，我唔會怕佢。我冇怕咩？有咩分別啊？你都冇啊！冇啊，會打出人命嘅。老婆仔，唔好咁多事。